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喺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系www.healthshop.com.hk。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大家好，欢迎收听自然疗法与你，我是你的节目主持 Kitty 和袁大明自然疗法医生。袁医生有四科专业资格，包括有自然疗法、同类疗法、脊椎神经科和表列中医。袁医生你好。是 Kitty 你好，大家好。是、上次呢袁医生和我讨论到一般抑郁病的问题和用什么自然工具去解决它。最近呢我们都见到报章报道有孕妇去患了产后抑郁症，她就甚至就疏疏地就想拎了她的 BB， 跟着就想杀死她。幸好啦，她们的家人啦及早就阻止。袁医生你对产后抑郁症有什么看法呢？我哋上一次咧都同大家分享过吓，即系呢个情绪问题几严重啦。咁报纸亦都有讲，原来香港每年有成1000-1200个啊嘅人咧系自杀死亡嘅。咁即系平均差唔多一日两三嘅。咁我上一次咧就主要同大家咧系即系讨论下一般嘅抑郁症个症状啦，我一般嘅可以点样处理咧。咁但系因为时间关系咧，我就冇同大家咧系好详细讲解咧。即是产后抑郁症啊这个问题。因为大家有时候如果留意报章呢都好多报道嘅。咁亦都好多我哋认识嗰啲所谓即知名人士啦。咁其实都有呢个问题嘅。咁、所以係好值得呢同係即用返一集嘅时间啦同大家呢详细啲讲解一下呢、这个产后抑郁症呢个问题。好啦，咁产后抑郁症呢嗰、那个即係出现多唔多呢？咁而家醫學嘅調查啦，大概10-15% 嘅婦女咧係會出現產後抑鬱症，有咁多㗎？都幾多嚇，10-15% 到嘅。咁好啦，咁一般嘅症狀咧就係焦慮啦，那個情緒那個飄忽啦高高低低啊咁，即係喊啦，好容易喊啦，咁對我自己嘅那個自信心好低啦，咁亦都有時有啲我哋叫做即係嗰種內疚啊，同埋咧覺得自己咧好冇用啊。咁亦都會其中症狀有時咧，佢就集中力有問題啦，冇胃口啦，失眠啦，同埋咧當然咧有呢個自殺嘅念頭嚇。咁、通常咧產後抑鬱症咧係通常喺產後咧個初嗰四個星期會出現嘅。咁但呢啲症狀咧有時候咧會持續數個月，甚至咧係好多年嘅。咁我都同大家上一次都有提及呢，其实好多产后抑郁症呢都会自己都会好嘅。咁嗰种呢我英文叫做 baby blues， 咁可能中文就冇乜点分㗎 baby blues 㗎。咁即係呢种咁样嘅产后抑郁嘅问题呢通常呢都系好短暂性嘅。通常呢系发现呢系产后嗰初两个星期。咁当然个症状呢即系好似头先所讲及嘅呢类嘅症状。通常咧就好快就會過啦。咁呢種嘅 baby blues 呢種中文點叫啊 ？baby blues 英文中文我都冇機會同大家去查一查啊。咁 baby blues 啦，咁即係情緒低落啦嚇，即係嬰兒情緒低落啦，可以咁解釋啦嚇。你生咗細蚊仔之後，咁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是、通常咧就係、是、初嗰兩個星期出現嘅啫。咁但係咧。孕婦嗰個情緒嘅問題咧，其實仲有啲嚴重啲嘅，直情咧係產後咧係出現精神病嘅，我哋叫做 postpartorial psychosis， 即係唔係就咁抑鬱咁簡單，佢直情咧係神志即係失常咗嘅嚇。好啦，咁呢種當然咧就唔係咁即係冇咁常有啦，係咪？咁嗰個病發率咧，大概1000個女產後嘅婦女裏邊咧，大概有1-2個，即係大概0.1%。到 0.2%，
就有呢啲咁樣嘅產後直情係神經錯亂嘅。咁有啲咩症狀呢？通常佢有啲幻覺啦，有我哋 hallucination 啦，有種同埋呢嗰個思想上呢就係好靈亂啦，亦都有啲情況之下呢就好呆滯，我哋叫 catatonic，即係個人咧就醒咗嘅，但係咧就冇反應嘅，就呆曬嗰種，就僵呆曬呢種嘅呢種咁樣嘅啊呢種咁嘅行為啦。咁嗱，當然啦，呢種咁樣嘅問題咧，會嗰個影響係好大，係嘛？即係影響個小朋友好大嘅。咁有啲乜嘢係導致呢個咁嚴重嘅產後抑鬱咧？嗱，咁好明顯咧，嗰個最容易即係可以解釋得到啦，就係孕婦喺嗰個懷孕同埋產後咧。嗰、那個身體嘅荷爾蒙咧，即係嗰、那個同嗰、那個生產嘅荷爾蒙咧，係變得好犀利，好大嘅波動嘅。咁我一般咧都覺得咧，呢個係一個主要原因嚟嘅。咁當然咧有其他嘅因素啊，都有其他嘅可能因素嘅咁。咁嗱、啊，通常咧就一般嗱、啊、生細蚊仔本身懷孕本身同埋生細蚊仔咧。通常都係好攰嘅，尤其是初初嗰一個月，係咪一個即係一個分娩嘅過程已經人已經攰曬嘅啦，唔單止體力攰，精神都方面都好攰嘅，咁所以呢個一個可能性啦。咁亦都可能初生嘅嬰兒嘅媽媽咧，可能都瞓得唔好啦，係咪？可能營養方面都未必咁足夠啦，咁所以咧通常如果自己喂人奶啦，係嘛？咁所以自己營養嗰方面咧，如果自己唔係好足夠嘅時候咧，咁就更加會減少。呢個都係一個可能。咁當然啦，佢仲要適應一個新嘅環境啦，嚇、那個生活生活方面改變都好大嘅。咁頭先你講有兩種唔同嘅嘛，一種就係 baby blues， 另一種就嚴重啲嘅，係咪成人都一樣㗎？其實三種，我頭先所講有三類啦。baby blues 就只係好短暫性嘅，好多女性都會有嘅。咁但通常一兩個禮拜出現咗。咁但係個產後抑鬱症咧就可能持續好耐嘅。咁但係仲有第三種咧，係直情咧係神志失常，即係癲咗。因為生細蚊仔嘅過程咧，直情咧係瘋狂瘋癲咗嘅。咁呢個就比較少見嘅。咁成因就係我曾經所講啦，荷爾蒙嘅變動啦，大波幅個變動啦。咁亦都有時候咧，因為細蚊產後之後咧，好多即係要注重，即係媽媽要做好多嘢啦，即係攰啦，係咪？就生細蚊仔唔係一個簡單嘅，係一個好辛苦、好勞碌嘅過程嚟嘅。咁唔夠瞓啦，又要照顧小朋友啦，生活方面全部改曬啦，係咪？又同嗰、那個即係屋企嘅關係啊，同埋 B B 仔嘅關係啊，咁樣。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亦都係會即係導致呢個產後抑鬱呢個問題嘅。咁尤其是如果呢位媽媽咧，以前咧都曾經試過咧，就係、是、有情緒低落嘅啊，即係間歇性有情緒低落呢個問題咧。咁呢種嘅情況咧，呢種媽媽咧就即係能就產生呢、這個嗰、那個產後抑鬱咧，那個機會仲會高啲嘅。好啦，咁一般嘅普通科醫生啊，或者我哋叫家庭醫生咧，咁如果通常遇到呢個嘅問題咧，佢處理手法你大概都估得到啦，通常會用咩？抗抑鬱藥咯，係咪？咁但係知道咧，我哋抗抑鬱藥常見嘅叫做 SSRI 啦，嗰、那個依類嘅抗抑鬱藥咧，咁當然咧有好多嘅副作用，咁包括咧係失眠啊，你知道啦，一個初生嘅初生婴儿嘅妈妈咧，佢自己系睡眠系好紧要吓，咁、啊、竟然咧呢类咁嘅抗抑郁嘅药咧，其中一个好即系常见嘅副作用咧，系令到你更加失眠嘅咯。咁所以你睇到咧，呢个一个好严重嘅问题啦。咁仲有一个咧，你知道啦，你孕妇嗰阵时候咧，你食药，咁你如果你要喂人奶嘅时候咧，好明显啦，呢啲药物咧系会即系会。入咗啲奶度，入到奶会入到个 B B 嘅。咁虽然咧，我试过咧，有啲研究咧，即系睇下到底呢个问题严重啦。咁啊验嗰啲 B B 嗰啲血咧，发现咧呢种药咧入到个 B B 血嗰度咧，其实都唔系太多，系好低嘅啫。但系咧，我哋唔知道咧，佢入到我哋个脑会点样咧？其实我哋冇办法知嘅，系咪？佢可能咧系喺个血液里边咧，那个出现嗰个水平唔系咁高，但系佢入咗脑嗰时咧，佢可能咧聚积喺脑嗰度啊嘛，咁可能影响力会更加大嘅，系咪？好啦，唔系 B B 细个应该仲嗰个反应仲大个，嗰个后遗症应该仲会强过一个正常人，一个大人嘅
系啦，应该系咁啦吓。即系细蚊仔咧，就会即系，就算佢哋嘅研究都发觉啦。譬如如果就算你个血液嗰个血里边嗰种药啦，譬如 SSRI， 我叫 Prozac 啦，最常见嘅牌子啊 ，Prozac 啦，其实吓呢种咧，虽然咧就话咧即系系份量虽然好低的话咧，佢都会导致咧BB 仔咧容易喊啊，增加佢喊啦，吐泻啦，呕啦。搞肚痛啦，同埋睡眠差啦，同埋咧嗰个体重咧系会减低嘅。咁呢个咧系1999年咧，英国嘅一个杂志咧 ，British Journal of Clinical Pharmacology 咧系曾经做过呢个咁样嘅研究。快啲讲啦，有啲乜嘢自然疗法可以帮到佢哋？当通常嚟讲咧，一般嘅医生咧，如果系遇到呢啲嘅问题啦，先第一线咧就用嗰个 antidepressant 啦。咁但系唔掂嘅时候咧，通常佢会下一个工具咩咧？就荷尔蒙啦，系咪？咁通常咧用嗰啲所谓嗰啲合成药嘅 estrogen 啊，嗰啲雌激素啊咁。咁嗱，但系咧呢啲嘅呢啲咁样嘅荷尔蒙咧，虽然咧，因为我曾经所讲啊嘛。嗰、那個產後抑鬱症咧，同個身體嘅荷爾蒙嗰個變動咧係有關嘅嚇。咁佢用翻荷爾蒙去調理佢啦。咁雖然咧可以減低初可以減低呢個產後抑鬱症嗰個表面嘅症狀啦，初咗佢兩個星期咧，但係咧呢啲咁嘅荷爾蒙藥咧，會減少我哋個媽媽嘅母乳嘅生產啦。咁同埋咧，亦都會增加咧女性嘅我哋血栓塞啊，呢啲血栓塞好危險嘅。咁會可能導致中風啊，亦都可以導致心臟病嘅。咁所以話咧，呢種咁嘅雌激素咧有呢啲咁樣嘅副作用啦。咁另外一個荷爾蒙咧，佢 progesterone 咧，咁呢只好得意喎。呢種咁樣嘅呢個荷爾蒙咧，其實咧其中一個副作用咧，係會引致你嗰個情緒低落變得更加差嘅。咁啲資料都係即係近年啦，1998年啦，個 British Journal of Obstetrics 咧係嗰時咧就已經分佈咗出嚟嘅啦。咁點樣醫好咧？袁醫生用啲咩自然嘅工具可以幫到？係啦，咁即係睇到啦，係咪？用西藥嘅方法其實係好多好唔掂嘅。咁其實有啲咩嘢咧？我哋即係喺自然醫裏面其實可以有啲咩可以做咧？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好容易做咧，就係、是、我哋叫女士咧，通常咧系做一啲乳房嘅按摩啊，用橄榄油啊，或者用啲芝麻油啊，做乳房嘅按摩。咁呢个咧又会帮助你咧加速平衡个身体嘅荷尔蒙嘅。咁经常做乳房嘅按摩咧，我觉得亦都会减低嗰个乳癌嘅风险嘅。咁所以第一样嘢咧，可以即系冲凉嘅时间啦，咁就顺便咧做埋咧嗰个我哋叫做乳房嘅用橄榄油做乳房嘅按摩。自己做。咁第二样嘢咧，就系将嗰个亚米加三油咧个脂肪酸咧系增加佢。咁你知道亚米加三油系咩咧？通常系嗰啲深海嗰啲鱼里边啦，同埋嗰啲海带吓，即系嗰个海产类嘅食物里边都有嘅。咁因为我哋发现咧，喺好多时候咧系产后抑郁症咧，都系出现喺一啲妈妈。佢嗰個身體嗰個脂肪酸係比較低嘅，咁尤其是咧就喺即係喺嗰個懷孕期間啦，咁媽媽我有一種叫做 DHA 啦嚇 ，docosahexaenoic acid， 大家成日睇廣告啊，奶粉都好強調嘅，咁呢種咁樣嘅脂肪酸咧喺個懷孕期間咧，即係好多時候咧走咗落嗰個胎兒嗰度嘅啊，因為咧身體嘅 BB 咧係需要咧呢個 DHA 咧就係、是。就帮助佢个脑袋个神经线嘅成长嘅，咁所以咧个身体妈妈里边身体嗰啲脂肪酸咧就会尽量咧就系、是、会入咗落嗰个 B B 嗰度嘅，即系要保护个 B B 啦，等个 B B 嗰个神经系统嗰个成长唔会有出现问题。咁所相应之下咧，个妈妈可能本身咧嗰个脂肪酸会减少咗。咁所以咧就喺处理方面咧，就自己咧即系服食多啲咧亚米加三油啊。嗰、那個魚油又好，或者亞麻籽油啊、魚片草油啊呢類嘅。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咧，就喺做掃曬太陽啦，進行光嘅治療啦。咁我哋通常咧喺香港好彩啦，香港亞熱帶嘅地方咧，即係成日都有太陽嘅。雖然呢幾日啊都有少少落雨啦，咁但係咧香港嘅陰天嘅情況咧都係比較少嘅。咁最好咧就每日咧係喺太陽裏邊咧就曬30分鐘太陽。
其实是越热越好的，即是在中午的太阳呢，在香港中冬天没问题啦，就算夏天都好啦，因为中午的太阳那个紫外线呢和那个黄昏和晨早有少少不同的，所以你可以做这方面的晒太阳啦。如果你真的怕晒呢，那就朝早咯，七点到九点之间啊去做这些，那这个呢就会帮助我们那个会即是帮我们的情绪方面呢，会觉得冇咁容易情緒低落嘅，咁連防曬油都可以慳翻，唔使用咯。咁有多方面啦，係咪？即係每一樣嘢都可以做，就唔係一樣，唔係淨係單靠一樣嘢嘅。咁呢個資料咧都係2000年啦，就美國嘅一個精神科嘅雜誌裏邊咧，呢、這個雜誌有講及嘅啦。即係話咧，我同大家所分享嘅資料咧，其實咧背後都全部係有醫學嘅。医学杂志的科学上的已经做过实验，是证实的，即不是一个空谈这样想的。好啦，咁另外一个叫 Complementary Therapy Medicine， 2001年里面呢有一个研究呢就讲是用针灸。咁佢呢个研究呢就观察有26个女性就是做针灸做了8个星期啦。咁26个女性里面呢其中17位呢就差不多呢是完全好返晒的。那个情绪低落已经好返晒嘅。咁而其中呢其中有佢个那个改善程度呢係持续咗成六个月嘅。即係佢做针灸啦，咁但係做8个星期啦。佢冇讲，即係我而家手上冇讲做几多次。咁总之呢係做咗一轮之后呢，咁佢嗰个产后抑郁呢有26个女士有17个呢係好返咗，而继续持续好返6个月咁多嘅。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呢，呢個有另外嘅 Journal of Psychosomatic Obstetric Gynecology， 即係一個婦產科嘅雜誌，咁佢係1997年做嘅。佢發現呢，如果你喺嗰個分娩嗰時候呢，如果你嗰、那個譬如你先生呢肯幫你做下按摩，幫助你做下按摩，咁呢就會減低你嗰個產後抑鬱症嘅機會嘅。即係一個成個過程啦，即係有個人支撐住你啊，幫住你啊咁。咁如果你先生幫你做下按摩啊，喺呢個分娩嘅嗰段時間，咁咧會減低你個產後抑鬱症個出現嘅問題嘅。咁、所以咧，即係男士們啦，其實好多嘢咧，你都可以幫你幫女士做啲嘢，幫你太太做啲嘢嘅。好啦，咁仲有一樣咧，我又係講翻按摩啦。咁呢個亦都係發現咧，通常呢就產後抑鬱嘅媽媽呢，好多時候呢係即係佢同嗰個初生嬰兒嘅大家嘅交流溝通呢，其實通常有啲問題嘅。好啦，咁如果我哋呢係喺呢個時間呢，係叫嗰個初生嬰兒呢去做媽媽呢帶嗰個小朋友呢，係幫 BB 仔係做按摩，學習去按摩。OK， 你知道細蚊仔呢，如果你同細蚊仔按摩呢佢會幫助佢嗰個成長都好啲嘅。我都同大家都分享過啦。喺印度呢好多時候啲細蚊仔呢，即係可能早產啊，或者係發育唔好啊，咁佢就會幫佢做用卡啱入幫佢按摩嘅。咁呢個就係直接呢幫助個細蚊仔嗰個成長都會更加快嘅。咁呢個亦都可能呢同嗰、那個同自己嗰個身體嗰個 oxytocin 呢種荷爾蒙呢係分泌呢會更加好嘅。咁亦都可以呢，即係同一個 BB 仔一個溝通， BB 仔唔識同你講嘢啦，親子關係。咁但你同佢係啦，你同佢即係同佢即係做佢按摩，其實 BB 仔同你有啲反應㗎嘛。咁呢個呢係幫助嘅媽媽呢同埋嗰個初生嬰兒呢建立呢個關係嘅。咁呢個亦都一個可以即係非常之好，可以值得做嘅。好啦，咁另外一個呢喺血針雜誌2002年嗰時亦都有一個研究啦。佢呢個係英國嘅血針雜誌啦。佢話呢，如果嗰個孕婦咧喺懷孕期間咧，係有一位助產士嚟到照顧佢啊，即係唔係咁去睇下醫生，因為醫生通常去咧做啲檢查嘅啫。咁如果有一個助產士咧，係照顧幾個月啊，即係佢嗰個懷孕嗰時候咧，或者咧係之後啦，咁咧嗰個減低嗰、那個產後抑鬱症咧係減低 40% 嘅。嗱，而家最近香港都好興嘅，嗰啲用啲咩？嗰啲坐魚嗰啲人培魚嘅新嘅工作。
这个不止香港是这样，原来在外国呢，在美国呢我都听过呢是很兴的。咁当然呢培育的工作是不容易做的。通常呢都很贵的，都可能要三四万蚊啊一个月啊，咁之后可能有些不止添的。因为始终呢培育的工作呢，即是不单止对那个要照顾那个产妇啦，咁亦都要照顾那个婴儿啦，咁发现呢就这个亦都会帮助。好啦。咁当然啦，我上一次讲过啦，有好多种嘅工具啦，好似嗰个圣 John's Wort 啦，係咪，咁呢啲咁样嘅草药呢其实都可以帮助。咁仲有一个工具呢，就喺嗰个整个怀孕嗰个过程里面呢，其实呢可以呢用同类疗法嘅疗剂啦，可以帮助整个怀孕嗰个过程啦，亦都可以帮助嗰个分娩嗰时候啦，咁同埋呢产后啦，对爸爸对那个妈咪和个仔呢个小朋友呢仔女初生婴儿呢都好大帮助的。咁即话呢其实同我疗法呢喺呢方面呢系可以扮演一个好好嘅角色嘅。袁医生呢啱啱就同我哋讲咗用咗好多自然嘅办法啦去帮我哋解决呢个产后抑郁嘅。咁如果仲有啲咩问题呢，袁医生仲可以用同类疗法嚟帮你哋嘅。咁除咗孕妇之外啦，仲有好多小朋友同埋年青人都有呢个抑郁嘅问题。咁你有啲乜嘢解决嘅办法呢？嗱，通常咧，我哋遇到呢啲咁样嘅即系细路仔、后生仔啊，或者甚至乎儿童咧，遇到呢啲情况咧，一般嘅反应都话咧，哇，后生仔有啲咩咁，有咩值得咁忧愁、咁悲哀啊？系咪？通常啲人咧都唔会接受嘅。一个好常见嘅问题，因为咧。其实有时好难呢去洞出到，即係细蚊仔下，即係准确知道细蚊仔其实系唔系呢啲咁嘅行为呢，系咪代表佢真系有情绪低落呢，系咪，咁因为好多呢啲都系一个可能正常嘅行为，细蚊仔都会咁。咁所以呢个一个几常见嘅问题啦。好啦，咁我哋去点样知道呢，到底一个后生或者细路仔呢系咪真系有情绪低落嘅问题呢，咁我就要留意呢，到底即係佢出现个问题呢嗰、那个次数方面 ,ok? 即係如果系咪次数呢经常有见嘅问题呢，话呢系间中性啦，咁。好啦，我有啲咩地方可以知道呢，譬如一个细蚊仔经常无精打采嘅，即係细路仔应该即係充满精力。通常你望住佢喐都望到你攰㗎，即係佢不断咁做嘢，不断咁喐嘅。咁如果你突然之间发现一个细蚊仔无精打采，或者呢系好容易敏感，好容易喊，成日话呢好闷啊好闷啊，成日呢同爹哋妈咪嗌，然后喺度嘈吵，咁亦对功课完全冇乜兴趣啦，咁同埋个样呢望落去呢即係好似好忧愁嗰啲咁样样。即係呢啲咁嘅情况呢，当然啦係常见嘅细路仔嘅行为嚟㗎，即係好难，好即係好少家长可以咁讲呢，佢细路仔从来冇呢啲咁嘅症状，咁其实好即係呢个好正常嘅行为。但问题呢，出现嘅次数多唔多啦，出现嘅时间系咪好长久啦，同埋个严重性嘅程度。OK? 好啦，咁所以呢样嘢呢我哋要知道㗎。好啦，我哋最近嘅研究呢，譬如喺哥伦比亚大学啦，喺纽约市嘅哥伦比亚大学有最近嘅研究呢，发现呢我哋叫做即係父母教细蚊仔，如果教得唔好呢，我叫做 poor parenting 呢，其实呢都会即係增加个细路仔嘅焦虑啊，同埋个情绪低落嘅。咁呢个喺呢个呢啲个研究人员啦，咁访问咗600个家长同埋佢细蚊仔呢，咁佢都发现呢譬如如果父母嘅行为啦，譬如即係成日责骂佢哋啦，或者呢家规呢就係、是、即係成日变嘅，即係 inconsistent 我叫做，即係有时咁就得，有时啲细蚊仔呢好难适从嘅。咁或者呢父母咧喺细路仔面前咧成日拗家嘈吵咁样，咁或者咧细蚊仔咧就冇乜人理佢，冇乜人监管佢吓，咁呢个咧亦都会增加细路仔咧个情绪焦虑同埋情绪低落呢啲咁样嘅问题吓。咁好啦，咁亦都有啲研究发现咧，如果妈妈本身咧系有情绪低落嘅时候咧，咁好多时候个细路仔都会有嘅。咁如果有其中有个研究呢喺另外一个医学杂志睇到啦，佢话呢如果个妈妈系本身呢系情绪低落同埋呢系食烟嘅话呢，咁嗰个细路仔嗰个
即係所謂社交嗰個能力低咧，係會有成出現成兩倍咁多。咁即係好明顯咧，即係屋企嘅點樣教佢哋啊，父母本身嘅行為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因素嚟嘅。嗯哼，我哋依一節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咁咧，我哋依家轉頭仲會講好多關於小朋友抑鬱症嘅問題。咁轉頭再傾。我哋平时饮嘅水都充满咗重金属、杂质、氯气同埋细菌，我会用健波能量活水器，除咗可以清除以上嘅杂质之外，仲可以活化水中嘅信息。健波能量活水器，生命之源，健康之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好啦，我哋好快又翻翻嚟第二节嘅自然疗法与你。喺上一节我哋讲到啦，而家小朋友食抑郁药好似越来越多，系唔系啊？系啦，咁你睇到啦，吓而家两岁到四岁嘅小朋友咧，食嗰啲兴奋剂啦，譬如 Ritalin 啦，系过度活跃啦，食个 Ritalin 好得意嘅过度活跃咧，佢用兴奋剂去医佢嘅 Ritalin 啦。抗抑郁药啦，譬如 Prozac 呢一类咧，同埋咧，食成精神科药咧，系可以咁讲咧，系飙升得好犀利嘅。咁喺美国嚟讲咧，你睇下美国嘅数据咧，1988年到1994年咧，细蚊仔用嘅，用喺细蚊仔呢啲嘅抗抑郁药咧，系增加咗成400% 嘅。咁而家估计咧，每50个美国嘅儿童里边咧，有一个咧系服食紧呢啲抗抑郁药嘅。咁通常咧，呢啲药咧系佢成个童年嗰段时间咧，都系食紧呢啲咁样嘅抗抑郁药嘅。喺法国啦，法国嘅学童里边咧，差唔多有12% 咧系食紧一啲更改佢嗰个情绪或者更改，即系嗰叫 mind altering medication 啊，即系其实咧系食紧一啲情绪嘅或者精神嘅药物嘅。咁通常咧呢啲细路仔咧系好早开始噶啦。差不多四岁就开始吃了。咁呢个系喺嗰个法国啦。喺英国呢同样嘅情况出现咗啦。每年呢差不多医生呢系平均呢系写17万次嘅抗抑郁药嘅康方俾细路仔。Okay。 咁所以你睇到呢喺呢一类嘅抑郁药里面呢，其中一个 SSRI 呢同大家曾经提过呢，系细路仔用嘅呢系差唔多呢系增加咗成10倍咁多。喺1993年到1997年呢，呢种咁样嘅 SSRI 嘅抗抑郁药呢系增加咗成10倍咁多嘅。咁所以呢个呢系一个好普遍嘅。咁虽然呢即系一般嘅家庭医生呢同埋儿科医生呢在这方面用这方面的药的训练是很少的，差不多可能 8% 是 会即在这方面受过处理十蚊仔的抑郁症那些特别的训练，其实呢大部分呢是不识的，即大部分都没受过这方面的训练的，大部分呢继续呢是写很多这些这样的开方呢是即处理这些受过仔，即是说呢开药的医生本身在这方面是没有真正的好好的训练的，但他们都是继续来到用这些药的。好了，还有一个问题，我们看到呢，其实很多这些这样的药物呢，其实呢是早期呢是研发呢是给那些大人用的。其实对十蚊仔来说呢，到底会不会是安全呢，或者有没有效果呢，其实呢是从来是没有真正证明过的。其实很多药都是这样的。佢一出咗去，即係出咗市场啦，开始推售嘅时候呢，其实呢对嗰啲十蚊仔嗰啲即係安全啊或者有效性嘅研究呢係好少好少出现嘅。咁所以好多时候呢一般性嘅药物呢係比大人用嘅药物呢通常呢都係同时呢我哋叫做 off-label， 即係唔係正式嘅呢係用喺啲喺啲小朋友嘅方面嘅。咁其实可以咁讲呢，呢药呢係全部呢係未经证实去用嘅。咁另外一个研究喺讲欧洲啦，有5间医院里面啦，佢分析过2262嘅开方俾细路仔开方呢，发现呢 67% 啲细路仔呢都係用緊呢啲係未曾即係未经允可应用嘅药嚟嘅。咁好啦，
咁問題出現喺邊度咧？而家發現咧，好多時候咧，呢啲嘅藥物咧係會導致細路仔嘅嗰個自殺率好多啊。咁呢方面咧係好多已經好多係已經證實咗啦。譬如有一隻藥Celecel 啊、Paxil 啊呢啲咁藥咧，最近咧發現咧係嗰個即係嗰個自殺嘅危機係好高嘅啊。咁另外咧，個 wife 啦，同埋GlaxoSmithKline 啦，即係GSK 呢個藥廠啦，咁亦都發現咧，細蚊仔食呢啲咁樣嘅 SSRI 嘅藥咧，通常咧就會會被即係會驅使佢成為一個情緒突然之間好激昂啊，咁導致乎咧係出現咧係自殺或者殺人嘅。嗱、嗯，你都睇到啦，而家成日喺傳媒都有報道啦。喺美國咧，好多時候啲細蚊仔咧係會突然之間發多癲咧，係揸支槍喺校園裏邊咧係射殺啲人嘅。嗱、其實我哋喺傳媒所見到係只不過一個冰山一角嘅啫，其實係經常出現嘅。係經常出現嘅，咁我之前都未同大家分享過一個新嘅documentary 啦嚇紀錄片啦，係講叫 The Marketing of Madness。Are we all insane? The marketing of madness. Are we all insane? 成兩幾三個鐘頭嘅一個專題嘅係有關呢個精神科藥嗰啲問題嘅。好啦，咁食呢啲咁嘅抗抑鬱藥會唔會對小朋友嘅腦造成傷害啊？除了呢個傷害之外咧，喺耶魯大學咧都發現咗咧，即係講呢個即係自殺同埋自我自殘嘅嗰個問題啦。咁佢耶魯大學咧就做一個fluoxetine 啊 fluoxetine 呢只藥啦。咁佢係通常咧係用喺十歲到十七歲嘅嗰啲年輕人裏面咧，佢發現咧。有 14% 咧食緊呢只藥咧，都有呢種咁嘅念頭或者自殘嘅問題。OK， 咁而呢啲咁嘅問題咧，其實大人都有嘅。啊，將啲睇到咧，我哋見到啲細路仔揸支槍喺校園射殺咧，其實唔係只係小朋友，其實好多啲大人都有嘅。所以咧，我哋每次咧係睇到呢啲嘅新聞咧，佢通常咧佢即時冇講嘅，但係後屘佢通常都話咧，呢啲人咧係其實咧係有情緒病嘅。有精神病嘅，咁但系咧，肯定啦，呢人一定系食紧啲精神科药啦，抗抑郁药啦，咁所以你见到好多好多呢啲嘅问题咧，都系出现咧，系因为咧啲精神科嘅药物咧，抗抑郁嘅药物咧，系导致咧佢出现呢啲咁样嘅自残嘅行为啊，同埋咧系即系射杀人哋嘅行为啊，自杀嘅行为嘅，咁所以呢个系一个系好多嘅，咁所以咧喺英国咧最近吓。英國咧嗰個叫 Medicine and Healthcare Products Regulatory Agent， 即係嗰個藥物嘅監管局咧，最終咧係將呢啲藥物咧係禁咗。啊，咁2003年咧，12月度啦，咁將呢啲 SSRI 呢類嘅藥咧係唔俾一啲18歲以下嘅年輕人服用嘅。啊，咁呢個係講英國啫喎。咁其他國家咧，其實咧係冇禁嘅，係照樣咧係用喺呢啲嘅後生嗰啲人嗰度。嗱喺美國咧，就已經好多家長咧，同埋多啲律師已經知道咗呢個問題咧。其實已經好多官司打緊嘅，不斷有好多官司打緊嘅。咁但係藥廠咧諗住咧計個條數咧，就算我賠俾你都好啦，因為呢種藥嘅銷量係好大嘅，好賺錢嘅，佢可能賺50億。咁可能用翻5億就賠償呢啲咁樣嘅，有呢啲嘅官司嘅話咧，佢哋基本上咧係繼續會做嘅嚇。好啦，咁你首先問啦，咁呢啲又會唔會即係影響啲細蚊仔嘅腦袋發展咧？你諗下啦，你用常理諗下咧，梗係會啦，係咪？會令到你嘅人都會自殘，令到你自殺，令到你去殺人喎。呢樣有冇可能唔影響你嗰個腦袋嘅成長咧？嗱，我知道咧，我哋身體嘅細路仔嗰個腦袋嘅新陳代謝咧。是在3岁到4岁的时候呢是进入一个很关键的时间的。OK? 因为那时候呢他就会帮我脑袋呢是我们那个视力那方面的处理啦语言的处理啦同埋我们那个所谓行动啊动作那方面的处理呢是那段时间出现的。OK? 那如果你那段时间服上这些药呢很明显呢是会影响你身体同埋脑袋精神那个发展的。这个是即係我可以咁講咧，係不知之數。但係咧，我知道咧，係呢個一個好關鍵嘅時間嘅。好啦，
咁當然咧喺 JAMA 啦嚇，一個另外嘅美國醫學會嘅雜誌啦，喺2000年出現咧，佢個結論咧就話咧啊，呢啲嘅藥咧係有可能咧係會導致嗰、那個啊一個成長中嘅腦袋係會有壞嘅影響咧。我哋呢個可能咧，我哋唔可以排除嘅，即係佢好難咧係直接係承認呢樣嘢嘅。但佢已經講到話咧，我哋唔排除咧係會破壞細蚊仔嘅腦袋嘅成長嘅。嗱，點解要咁講咧？因為如果佢承認嘅時候咧，你知道咧，美國咧係好多官司，好多律師咧會即刻會對付佢哋嘅。係。好啦，咁喺我哋嘅治療方面啦，我哋要留意啦，原來好多啲情緒嘅問題咧，都係同我哋嘅食物有關嘅嚇。咁發現咧，譬如有啲食物嘅蛋白質。啊，譬如有啲cereal 啊，我哋嗰啲早餐嗰啲谷嗰啲早餐嗰啲粟米啊，或者乳类嘅食物咧，喺我哋个消化过程咧，如果我哋唔能够将嗰个蛋白质完整地消化咧，其实我哋身体咧就会出现一啲好似吗啡类嗰啲物嗰啲新陈代谢物出现咧，咁呢个咧系可能咧系导致我哋个情绪低落嘅，咁呢个系喺1970年嗰时候咧已经被发现咗噶啦，咁。所以我發現，因為細蚊仔食好多呢啲咁樣嘅 cereal、breakfast cereal 係咪？好多呢啲咁樣嘅嗰啲早餐嗰啲粟米、嗰啲谷類啊，嗰啲粟米片啊咁，咁就用埋飲埋牛奶咁，所以呢個亦都有可能性。咁要留意一下啦，即係會唔會係呢個一個係導致嗰、那個細路仔嗰個情緒低落咧？因為細蚊仔其實冇乜，好少話環境或者嗰、那個那個生活嗰方面壓力導致嚇，咁就算讀書嗰陣時候咧，都係細路仔讀書都唔係話喺好多地方都唔係咁大壓力噶啦。好啦，咁呢個我哋要考慮啦。咁仲有啲情況咧，就我哋一種腸胃嗰啲小腸嗰啲病咧，我小腸嘅黏膜咧係可能咧，因為食咗好多啲小麥啊、啲 rice 啊、oat 啊。barley 啊呢类咁样嘅食物咧，亦都系一种敏感嘅食物咧，系破坏咗之后咧，就会导致一种叫 celiac disease 嘅。咁呢个其实同我哋嘅小肠嗰个吸收啊，个黏膜咧系一种发炎嘅。咁通常咧，如果我哋将乳类食物啦，即系牛乳类食物咧，同埋啲谷类嘅食物咧，系小麦啊、rice 啊、嗰、那个嗰啲系撇除咗之后咧。咁呢個問題咧，亦都會減少嚇。咁呢個喺外國咧，喺1990年咧，醫學雜誌都有提及噶啦。好啦，咁仲有啲咧就係抗生素啦，譬如哮喘嘅藥物啦，嗰啲心臟嘅藥物啦，止痛藥啦，亦都有啲係嗰啲免疫抑鬱即壓制免疫嗰啲藥物，譬如有啲類風濕性嘅食啲藥啦，咁同埋有啲咧係譬如嗰、那個嗰啲咳藥水咧，其實咧。都可以咧，系引发嗰个情绪低落嘅，咁仲有啲普通嘅一般嘅嘅问题啦，通常同埋嗰个精神病啦，同埋好即系有关嘅，譬如过度活跃啦，或者嗰个专注力嘅问题啦，我叫 ADHD 啦，尤其是嗰啲后生女仔里边啦，有时因为减肥啊，咁食嘢食得即系好差，咁样会出现有问题啦。咁亦都有時候咧，係甲狀腺嘅不平衡啊，或者係嗰、那個念珠菌增生嘅問題，或者係嗰個寄生蟲啊，咁呢啲都會導致嚇，即係呢啲咁樣嘅常見嘅問題啲病咧，都會可能咧係會出現嗰個情緒嘅低落嘅。咁當然啦，而家後生好多時候咧，中意食埋曬嗰啲藥啦，係我叫 recreation drug 啊，譬如大麻呢類嘅嘢咧，都會引發。咁亦都有啲嘅 ecstasy 啊，呢啲即係呢啲藥嘅可能 K 藥啊之類啦，你可能都睇到嘅。咁亦都有啲細蚊仔咧係中意聞嗰啲 glue 嘅，係嗰啲溶液啦。咁原來咧呢啲咁樣嘅 solvent 嘅咧，其實用得多咧都會影響你嗰個情緒。咁好明顯咯，因為佢聞呢啲咁樣嘅膠水啊，呢啲咁樣嘅嗰啲溶液嗰啲揮發水啦，係咪？咁其實本身有啲問題嘅。咁當然啦，營養不足啦，咁亦都可能嘅毒素嘅問題啦，可能因為打疫苗注射嘅裏面嗰啲水銀啦，或者我哋個牙齒裏面補牙嘅水銀咧，如果有時候係過分咧，亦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嘅。
有時如果你住的地方是接近那些農場啊，因為而家農場裏面咧係用好多啲嗰啲殺蟲藥嘅，咁呢啲嘢咧都會某程度上咧都會影響我哋嘅。咁如果你住的地方咧係好近嗰啲繁忙嘅馬路啦，或者焚化場啦，咁裏邊有啲係dioxin呢啲咁嘅毒素會出現嘅。好啦，咁當然啦，咁我哋有啲咩自己可以幫助自己咧，我就多做運動嚇，這個已經大家都知道噶啦。做運動嘅人咧，起碼個自我形象會好啲嘅嚇，即係覺得自己人 fit 啲啊，嗰種自我嘅形象都會好啲嘅。咁亦都唔需要話一啲好競爭性嗰啲咁樣嘅運動咧，有啲人唔係咁即係唔係運動唔係咁叻嗰啲人啦，咁啊做下游下水啊啲足夠噶啦。有任何嘅方法咧，係改善嚇，改善自己嘅自我嘅形象啊，加強佢嘅溝通嘅能力啊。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對細蚊仔咧係好清楚講明咧，我哋對佢有啲咩好清晰嘅期望咧，係咪同埋我哋叫做 set limit 啊？要嗰啲細蚊仔咧有自己有即係培養一個自我嘅負責任嘅習慣，咁呢啲其實都好緊要嘅。好啦，咁如果有時候咧，你發現咧細蚊仔有事咧，咁我都應該咧就要講俾學校啲老師知道啦。咁我發現咧好多時候咧，老師可能察覺都會多啲嘅。咁就會喺學校咧，我有啲特別嘅 program 啦，嚟到幫助咧細蚊仔咧克服呢啲嘅問題嘅。好啦，咁飲食對個細蚊仔好緊要噶，咁通常咧叫小朋友咧就盡量咧就唔好咧就係食嘢要定時啊，唔好成日咧就唔記得食早餐，唔記得食午餐啊咁樣。咁同埋咧，如果要盡量避免啲食物咧係高糖分嘅食物。高咖啡因的食物咧，同埋咧好多啲防腐劑啊，好多啲香料啊，好多啲顏料嘅食物啦、啊，咁呢啲都係一個導致嘅問題嘅。咁食物方面咧，最好食多啲含有多高成分嘅維他命 B 集啦、啊，同埋亞米亞三嘅油。好啦，咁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咧，就而家後生仔咧睡眠好差嘅。有時候可能打電腦又好，可能有時而家啲電腦遊戲咧全世界玩嘅。咁有啲後生仔咧就夜晚黑唔瞓覺，同其他國家啲人玩電腦，咁呢個咧係會將佢嗰個睡眠嗰個時鐘咧係搞亂咗之後咧，咁呢種嘅細路仔咧係好多時候咧就會出現呢、這個嗰個情緒低落嘅問題嘅。OK， 咁所以咧就即係呢個係好緊要嚇，即係個細蚊仔嘅睡眠習慣係會影響佢嘅。咁當然啦，喺我哋同類療法裏面咧，我有好多啲即係好有效嘅療劑咧，係幫助我哋咧係治療呢啲咁樣嘅小朋友。哦，原來小朋友嘅抑鬱問題咁普遍嘅，咁如果小朋友咧食西藥幫唔到之餘，仲會有害添。咁袁醫生頭先同我哋講到啦，用啲咩自然啊同類療法係可以嚟幫助解決嘅。咁除咗呢啲辦法之外，仲有冇啲我哋好簡單日常我哋可以食到嘅食物，係幫助到可以有開心嘅咧？有咩開心食物 ，Happy Food 係可以介紹俾我哋咧？袁醫生，嗱，咁我相信咧，大家啲人都好多人中意食朱古力嘅，系咪？咁佢点解中意食朱古力呢？就因为咧，啲人咧觉得朱古力食咗之后，即系唔开心嗰时候、闷嗰时候咧，食啲朱古力就会舒服啲噶啦。咁其实呢个有冇根据呢？其实系有根据嘅吓。喺1986年咧，有份Journal of Clinical Psychology 嗰度啦，咁就有一个讲关于嗰个朱古力嘅。原来朱古力里边咧系咪有一种氨基酸，佢叫做phenylephelamine 或者 PEA 咁样啦，咁佢发现咧，俾一组人咧系有即系几严重嘅抑郁症嘅，咁发现咧，原来佢啲人咧好多时候咧，佢嘅血液里边咧呢种咁样嘅氨基酸系比较低嘅，系好低嘅啊。咁好啦，咁如果佢一叫佢食亲呢啲咁样嘅含有PEA 嘅嘢，同埋加维他命 B 六咧，佢哋个情绪即刻咧就系提升翻嘅。咁所以咧，你食朱古力咧，係其實已經有科學上嘅好清晰嘅幫助嘅。好啦，咁其實仲有啲咩食物咧？我叫做即係對抗抑鬱嘅食物啦，咁樣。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嗰個魚油啦。OK， 咁我知道啦，亞米加三油啊。咁我哋喺個EPA 嗰度嚇。咁其中喺2002年啦，我比較即係科學啲咁同大家解釋啦。咁係有份雜誌啦，就喺
做咗，佢话咧，如果一日咧食一个一个 gram 吓一克咁样嘅鱼油啦，咁就可以咧就系、是、改善我哋嗰、那个减低我哋嘅抑郁嘅情绪咧，系减半啊，睡眠嘅问题减半，同埋有时候咧无缘故嗰啲忧愁啊，或者有啲自杀倾向念头啊，或者嗰、那个性欲减低呢个问题咧，其实可以減到成一半嘅，即係用啲一克嘅魚油嚇，一個 gram 咁樣嘅。咁但我哋都知道啦，亞米加三嘅油咧，脂肪酸咧，可以減低膽固醇啦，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嗰個心肺嘅健康啦，咁樣。咁所以係咩情況咩食物有啦？我哋知道亞麻籽油有啦，魚油啊、三文魚啊、tuna 魚啊，同埋咧係嗰個核桃啊、walnut 啊，都有呢啲咁嘅成分嘅。好啦，咁第二种食物呢係帮助我哋叫做 happy food 啦，当我哋对抗呢啲抑郁呢，就係嗰个咩係糙米啦 ,brown rice 啦。咁因为糙米呢含有维他命 B1 啊 ,B3 啊，同埋嗰个 folic acid 葉酸。咁嗰个糙米呢亦都係控制我哋嘅血糖嘅，所以叫做低升糖值嘅食物。咁即係话呢，佢令到我哋血糖呢就唔会呢係冲击得好乱嘅。咁亦都即係会减低我哋血糖低导致嘅情绪嘅波动。咁我哋知道呢嗰个 brown rice 嗰个糙米呢亦都含有好多啲微元素嘅矿物盐啦，係帮助我哋身体呢嗰个正常地运作啦。咁糙米亦都有高纤维嘅食物啦，会帮助我哋嗰个消化个系统呢係保持个健康，同埋可以帮我哋降低我哋嗰个胆固醇嘅。咁所以呢记住啊，呢系一种糙米吓，唔系一般嗰啲即食米吓，嗰啲系完全系唔同嘅，所以要小心啲吓，要买嗰啲米咧系一个糙米，唔系咧系即食米嘅。好啦，咁第三种咧就系嗰个啤酒酵母啦。咁要知道啦，啤酒酵母咧亦都系维他命 B 集好丰富嘅食物啦，佢含有维他命 B 1啦、B 2 B 3啦。咁当然啦，有啲人咧对即系啲啤酒酵母如果系有敏感咧，当然就唔可以用吓。你自己試一試啦，咁好簡單嘅啫，係將個即係你平時嘅飲品裏面啦，我哋所講嘅，我以前同大家分享過啦，個用個亞麻籽油啊，嗰、那個用嗰、那個個 body green 啊，咁再可以加個 bullsies 嘅，咁嚟到溝佢咧，就打造一個早餐嘅飲品啦。咁因為咧嗰、那個啤酒酵母咧，除咗我頭先所講嘅 B 集咧，佢仲有16種嘅氨基酸同埋14種嘅礦物鹽嚟嘅。所以呢啲咧，係呢氨基酸咧，对我哋嘅身体嘅脑袋嘅成长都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可以咁讲咧，一个好鬼死简单嘅食物咧，亦都可以帮我哋咧，係对付咧，係治疗呢啲咁样嘅抑郁嘅问题啦。好啦，咁仲有啲咧，就是、我哋嘅食完整嘅谷类啦，係譬如嗰个麦片啦 ，whole grain 嘅吓，即係唔好做啲即食嗰啲嘅。冇嗰啲係即衝嗰啲嘅，係做嗰啲係自己要煮食嘅 oats 啦，因為佢含有葉酸啦，同埋個 pantothenic acid 啦，同維他命 B6 同埋 B1 都好豐富嘅。咁知道啦，麥片咧亦都可以幫我哋降膽固醇啦，幫我哋出因為纖維幫助我哋腸胃啦，減低我哋嗰個血糖嘅衝擊啦，係咪？即係我成日同大家講啦，一個血糖嘅唔穩定咧，亦都係導致我哋嘅情緒嘅問題嘅。咁其他啲完整嘅谷類咧，譬如好似 spelt 啊、quinoa 啊、kamut 啊呢啲咁嘅食物咧，其實都好有幫助嘅。好啦，咁仲有一種嘅食物咧，就係嗰個椰菜花咯。咁椰菜花含有維他命 C 啦。同埋 folic acid 啦、葉酸啦，呢方面咧亦都係幫助我哋對付壓力啦，幫助我哋對付感染啦。但我亦都知道咧，椰菜花嘅食物咧，個蔬菜咧係幫我哋幫助好多方面嘅癌症嚇。呢方面係最新嘅資料啦。咁當然咧，纖維咧亦都幫我哋穩定我哋嘅血糖啦。咁椰菜花咧亦都係愛嚟治療咩？治療我哋嗰個胃潰瘍呢種嘅問題嘅。咁當然啦。就陳醫生都提及過咧，其實因為好多啲西藥咧都會導致我哋嗰個情緒嘅問題嘅，咁所以盡可能咧，盡量唔好食呢啲任何嘅西藥，尤其抗生素啊、止痛藥啊、抗血壓藥啊、孕婦嗰啲避孕藥啊，其實呢啲都會一個好大嘅問題嘅。
咁好啦，咁有冇啲即係簡單啲嘅即係健康嘅開心嘅飲品呢，或者同大家呢就最後呢都介紹一個好簡單嘅飲品啦。咁呢啲嘅我哋會用蘋果草酸啦，大家都聽過啦，咁用兩湯羹嘅蘋果草酸啦，就加1/2茶羹嘅蘇打粉，咁再用一啲我哋叫 cayenne pepper， 即係紅椒粉嘅，咁大概係即係個樽裏面中午下到啦，大概係細少少嘅capsule， 如果你買嗰啲紅椒粉呢係一個膠囊裝呢，其實半個膠囊到啦，抌一杯熱水裏面呢，咁溝勻裏面飲呢，你食咗你之後呢，包你即時呢種輕鬆愉快嘅感覺就即時得到啦。咁所以呢，如果萬一大家感覺情緒低落呢，不妨可以試下呢個咁簡單嘅飲品，蘋果草酸兩湯匙，梳打粉1/2茶匙，再加少少紅椒粉，攞杯熱水溝埋一啖飲曬落去，咁呢個咧係即時咧係令到你咧係開心起嚟嘅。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好啦，多謝收聽，下一集再見，拜拜。好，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肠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